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嚟介紹一個 app 叫做 Speak Speak。呢個 app 有啲咩用咧？呢個 app 係 for 我哋攞嚟學一啲英文啊，或者喺唔同用處方面嘅英文。咁首先咧，呢個 app 咧就可以俾你選擇你要學咩程度嘅英文，即係可以左上角呢個位。呢度好多唔同程度嘅英文去因應翻你個人嘅需要，咁有超初級啊、初級、中級或者去到進階位高級等等嘅，咁可以因應翻自己嘅需要啊，去選擇翻自己話要學啲咩程度英文。咁例如咧，我就揀咗呢個職場英語嘅，咁就係課攞嚟到好似平時翻工咁，要應對一啲唔同嘅情況，可以用到唔同嘅英文咧。咁例如，首先就好似我呢度有個第一個課程，呢度撳落去咁樣就可以開始呢一個課程啦。咁我大概會好似一條片咁樣咧，就會同你咁樣跟住讀唔同嘅句子嘅。咁我喺呢度就開始啦，Welcome back. How was your vacation? 就好似咁樣咧，就會到唔同嘅唔同嘅對話咁樣咯。去到呢，你都可以發現到，去到對話練習呢度咧。有好多唔同人哋其他用家咧設下嘅唔同嘅課程，或者唔同嘅英文用嘅唔同地方嘅用處，咁就好似例如上面咁，呢度有個好似旅客入住的時刻嘅最呢一個啦，咁就會有好似模擬翻你平時入酒店 check in 嗰陣時 Welcome to 經 our 常hotel. Do you have a 好 reservation 似 with us today? 咁樣呢度。Welcome to our hotel. Do you have a reservation for us today？就好似呢一句咁，好似平時我哋入 check in 咁啊，個 reception 會點樣同你講嘅任何嘢啊？咁你每做完一次嘅練習之後咧，都可以喺度自己複習翻唔同嘅句子咁樣咯。咁之前我都有做過唔少嘅，做幾次嘅練習。咁就可以喺度撳翻呢個智慧複習咁樣啦，你就可以開始複習。咁就有睇佢有同個市場同你講幾多嘅，例如譬如好似我呢度10分鐘咁樣啦，咁我就可能試幾兩句咁樣咯。咁就呢個好似 Let's catch up sometime. let's catch up sometime，就好似咁，佢會同你講翻你覺 Let's 得啱唔 catch up 啱嘅。soon. 咁呢度都好似都會有，佢會遮住某啲字咧，要你去嘗試去記住點樣讀嘅。Let's catch up soon。咁樣就 Let's 會好 catch 似 up 咁樣 this 啦。weekend. 咁如果有時你可能唔記得咗點樣讀咧，佢都會提示翻你嘅。咁我例如呢度我唔讀啦。Let's catch 咁好似咁樣㗎，佢會再試一次咁樣咧，會同你講翻你點樣讀翻啦，就會俾翻個例子你點樣讀翻嘅。Let's catch up this weekend. Let's catch up this weekend。咁咧就可以俾你學到唔同多嘅句子啦。咁你每節課堂咧，都好似有呢啲唔同嘅比賽咧，有唔同嘅階級咧，可以同人哋對戰嘅，即係可能同佢鬥邊個英文勁啲等等咁樣咯。咁我哋就呢度就冇乜點樣玩啦。咁呢個個人資料可以睇翻自己幾時入啦，幾時加入呢個 app 啦，然之後就可以睇翻呢度有自己講過啲咩，學到啲咩，同埋自己參與緊啲咩課程，同埋我自己學習嗰個時間。咁呢個 app 總括而言咧，就係俾你學習唔同用處、唔同用法嘅英文啦，就誒
俾自己可以學到唔同程度英文，俾你用喺唔同嘅地方啊。呢以上就係我嘅介紹，多謝晒。